今晚咧喺屋企整翻個沙姜白切鴨，咁啊配埋我哋呢個靈魂甜料。食沙姜鴨咧一定要配芫茜，咁樣先有靈魂嘅。嗱，呢個咧係我自己調嘅呢個甜料，沙姜豉油、靚嘅花生油。呢隻鴨咧就提前浸好咗噶啦，咁啊依家咧可以斬開佢，跟住就好簡單嘅，喺屋企都可以做啊呢個。斬好啲鴨咧，直接擺落盤，咁啊 OK 嘅，好簡單嘅咋嚇，呢啲一啲都唔複雜。呢個靈魂甜料咧就鋪喺芫茜上邊，咁樣食出嚟咧別有一番風味啊！呢個沙姜白切鴨。一定要均勻咁樣鋪喺啲鴨上邊，等佢每一嚿鴨肉咧都索到嗰啲沙姜嘅汁，食出嚟咧先好香嘅。